我相信好多人細個讀書時，作文都寫過我的志願呢個題目。我依稀記得我寫嘅係家庭主婦，而家睇返真係冇大志。大多數女同學會選擇做教師、護士之類，而男同學就傾向做警察或者係巴士司機呢個行業。普遍嚟講，到長大之後從事嘅行業同兒時所寫嘅志願都係唔相同。直至到17、18歲，我突然間有個念頭，一鋪傻勁想開鋪頭做老闆。當時都冇任何具體嘅概念，想做啲乜嘢類型嘅生意。嗰陣時書又未讀完，既冇資金又冇人脈，呢個不切實際嘅諗法，最後就不了了之。直至到投入職場之後，呢一個願望又再次浮現，因為我發覺自己嘅性格係鍾意自由度大嘅工作空間，唔習慣做每一樣嘢都被局限喺一個框架度，冇任何主導權。尤其係遇到一啲擦鞋精，一味喺度狐假虎威，揸住雞毛當令箭，又或者一啲無能嘅上司，冇料又要學人扮四條，喺度牙文牙武。佢哋嘅所謂領導能力實在難以令我折服。現實世界係殘酷嘅，願望同理想只可以發白日夢嘅時候諗下，到夢醒時又要無奈地回歸職場，做一隻被囚禁嘅籠中鳥，冇得任意高飛。曾幾何時好天真咁諗，如果俾我中一筆橫財就好咯，可以脫離苦海。可惜買極6合彩都唔中，咁多年嚟都係收過2次40蚊咁大把。而家選擇做自媒體呢條路，我認為比較適合我多啲，起碼可以自主話事，一切都係喺掌控之中，都算係圓咗我多年嘅夢。後續有冇收益，就唯有望天打卦，自求多福啦。